即係萬萬諗唔到啊！而家個開發商真係唔要面噶啦。點解咁講呢？呢一套房直接係送嘅，一分錢都唔使你出，而且呢個位置到沙田地鐵站先係3公里啊！陰公一日戶啊，太貴，直接收嚟一步到位啊！要老公每日翻嚟做嘅話，老火兩湯少唔到啊！再往前一步走嘅話，就我哋嘅露台，露台係望我哋嘅小區花園，每日心情都非常之靚仔嘅。行翻多2步呢，就係到我哋個餐下一體嘅。直接設計嘅話，讓我哋個心曠神怡。往前2步走，就係我哋嘅休息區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做得非常之到位。好，讀萬里書，行萬里路。呢個書房就係細路仔認識世界第一步。對面呢，就係住翻我哋個下一位愛迪生啦。行翻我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呢一塊讓我非常之羨慕大嫂，仲有翻個衣帽間，衣帽間隔籬仲留翻個獨立洗手間俾我哋嘅大佬，咁個戶型7字頭大裝修，問你中意未？關注我，帶你睇更多筍盤。